冷靜你收聲先，收聲先。我好撚冷靜啊！我好撚冷靜。又如何？我企度講。佢屌我做咩先？你都知我喺邊檔㗎啦。你都知我邊檔㗎啦，係咪啊？唔係你，咁我有冇尊重你先？佢屌我做乜撚嘢啊？而家嚇？你係咪報我預緊咗去搞事㗎啦！依家屌你老母！咁啊，唔好鬧人。我屌你老母啊！咁點啫？屌你老母咯！執法咪咁咯，執法就咁噶啦。係咯，咪屌你老母咯！屌你老母，我走過去影你，你趌鳩我，我屌你老母啊！嚟咯！我幾多時嚟啊？我就驚你唔影啊！我驚佢打親你，我幫你做證咋依家。係啊，我隔離嗰檔㗎，屌你老母，交撚事打得。多謝你，得乜撚嘢？依家我講緊嘢，你收聲你。你唔好再多謝你啊！咁又如何？呢度馬路嚟㗎。咁又如放緊我先，一何？係你又鎖撚咗我啦。係呢度馬路嚟㗎。我知馬路啊。你講好冇？咁又如何？你因為執我喺嗰檔嘅，屌你老母臭閪！佢屌我把撚埋依家。我冇鬧你嗱。嚇？你鬧乜撚先？佢冇撚得行先。嚇？喂，呢條街唔係你㗎，話俾你聽。冇話。當然係我嚟㗎。你老母閪手嚟啊！你屌你老母！乜撚嘢啊？你老母三齊，你唔使講啦，你而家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臭閪！你鬧我做乜撚嘢啊？屌你老母！電台班人同我落嚟啊！當我哋狗咁講，屌你老母！嗰個點啊？咁屌你老母啊？點啊？同其他人先。唔係啊！人哋屌撚緊你啊，撚樣！個撚個。其他人先。啊！我睇你有幾撚叻？你係咪先同其他人先？係咪想打人先？屌你老母！我依家我坐喺嗰檔嘅，屌你老母臭閪！我喺呢度嘅，你老母閪！我走嚟我驚我打出嚟就幫緊啲同事，幫緊啲上司。我真係鬧鳩我，唔知你問下得唔得啊？你眼啊！你係咪想鬧人先？啊！你粗言穢語，你係想打人？你唔好點啫？講佢一句啦！依家係咪關你事啊？攬我得啦！關咩事？屌你個老母臭閪！喂，嗱，唔好再講粗口啊！嗱，你一咁嘅情況底下咧，你有理由干犯咗呢個公眾條例。得啦。叫你唔喐啊！